跟住贏3個名打90。好，我睇到啊，呢隻咩色？黃啊，應該。吊磚。係土碗。呢幾樣嘢係咪吊樽啊？黑啲嗰隻地方啊？嗰度黑咗地方啊！你要咬佢，咬耳仔黑咗你係嘛？對面一對正啊！係嗰隻我話兩隻啊，對正啊！打多對正啊！唔好再問阿奇。你成日都俾人陰到，打落去睇頭。唔黐住嘛嚇，你坐唔住得。上坡。同埋打住交㗎，打住唔得㗎。打住炒，睇頭。我識嘅，睇頭啦。打交㗎。應該都唔得㗎。阿忠啊，阿培哥，咩？你打出南六成啊？係啊，打住跳開睇頭啊！係啊，同阿陳哥打，你睇下佢細細地，分咗。分咗一個頭，就到啦。打翻取消，求你哥。好多唔得啊！打住條安，喺頭啦。新人打交㗎，唔得㗎，打落去，咬落去，要開睇頭。有冇判成啊？咁都俾你睇到係得喎。哦，頭一個冇打交，清咗。最尾得。打到夠晒。